手兩隻鬼，而家冇多一隻，即三隻鬼，三隻鬼都係諗下點樣做牌啦。你都兩出嚟，咁咪打你先。終於話為啦，就是他。好多隻鬼叫啦，而家6、7萬就可以降爆啦。安全啦。可以，自己摸隻2萬就自己拉爆佢。你唔噴到發財可以摸隻鬼啊！冇可能噴發財。哇！每人27粒。27。發財白板花花係鬼啊！攞咗2萬返嚟，咁睇下可唔可以降爆啊？雖然係雞糊，睇下可唔可以生雞變鳳凰。份牌好多變化嘅，有2、5同又得，黐隻5索又得。唔做出嚟啊！降佢啦，拖住2隻牌走。拖2隻，唔知我一佢嘅話，咪開單票。108粒。呢份牌咁齊張，我想做腰狗多啲咯。叫糊，咁多對就單吊鬼，不過單吊鬼嘅話都會搏腰狗啊，睇下出邊而家幾組先得嘅。好嘢，單吊鬼啦！太好啦，唔使等咁耐啊，即刻就嚟隻腰狗啦！每人102粒。
9索1索，花花係鬼，幾手而家暫時冇鬼啊！一隻唔夠，仲要2隻。哦，點解雞嚟有雞去啊？唔做雞都靠肥啊！唔通又食雞？上隻卡窿7萬，好嘢，暫時唔係雞啦。加油！沙姜雞腎。哇！呢4索半隻鬼啊，因為1索係鬼啊嘛。25萬正張。好彩搭住都係5萬啫。正張翻倍啊，每人18粒。好，你試個天烏啦。知道放乜嘢啦？呢盤肥妹開化，唉！但係呢份牌黐都黐唔埋，又唔可以填滿，真係煩。1換1啦，不過而家叫糊啦，2隻鬼。你有冇諗住打少一架？隻白板黐唔埋啊！唉，開咗佢啦，冇辦法啦。我卡窿4萬都冇得游啊！你諗住你開得到啊？係啊係啊！開得到啊，走啦，拜拜。